樓盤位於中山市日仙路與旗關東路交叉路口往東北約150米，即火炬區，距離深中通道返深圳只需35分鐘。旁邊係深圳高速，深中通道為延長線。樓盤而家破底價600蚊一尺，兩房單位50零萬，精裝修現樓，即買即收樓即出證，而且還送 4K 超清75寸大電視、冰箱、滾筒洗衣機、家電大禮包。周邊二手價錢都需要1萬至1萬2起，而且全中山甚至偏遠嘅區域，南頭、三角、黃埔都需要800蚊至1萬蚊一尺。可以睇得出600蚊一尺係翻去10年前嘅價位，而且樓盤已經建成，小區內園綠化同泳池都搞掂，唔怕爛尾嘅情況。樓盤一共有3個面積：81平方兩房單位，107平方、118平方3房兩廳兩衛嘅單位。還有複式嘅單位，65至76平方3至5房嘅單位，可以講戶型多選擇，對投資嚟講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咁而家入到嚟佢小區內園呢邊啦，咁正對住呢邊咧就有一個泳池嘅。咁睇下翻佢小區內園如何先。咁佢就現樓嚟㗎啦，你就即買即收樓㗎啦。咁就可以即出證嘅。咁見到呢邊有個涼亭。咁佢係依山而建㗎，咁我見到佢係直望山林㗎啦。呢邊就一棟，咁呢邊二棟咧就平層嗰個有晚間，我哋等我哋睇下先。而家睇到呢個咧就係118方嘅3房兩廳兩衛啦。咁佢呢個門咧就係一個子母門嚟嘅。我見到呢個就係一個母門，跟住呢邊咧仲有個子門嘅。咁打開咗之後咧就闊落咗好多啦。我見到空間嚟講咧睇身都非常之闊嘅。咁右手邊呢邊佢冇做過鞋櫃，就做個裝飾品。入到嚟門口左手邊咧就係個廚房位置，廚房呢邊咧做個 U 型廚房，冰箱就放呢個位置。咁出面咧仲有個生活露台嘅，呢個就一個細型嘅生活露台。咁對出去呢條路咧，呢條路就係博愛路㗎啦，即係呢條係深中通道嗰個延長線嘅，係啦，擺到落嚟呢邊。睇翻佢嗰個客廳嘅位置啦，客廳嚟講都非常之闊嘅，連埋一齊嘅陽台，主陽台空間都比較闊嘅，就長度嚟講都可以嘅。咁望過去咧，除咗望呢邊係人哋嘅房之外啦，咁望少少嘅山景，呢邊就望全山景㗎啦。呢度係2樓嚟嘅，唔係2棟。2棟嚟講呢邊都有啲遮，如果你買到對面嗰啲會好啲。睇翻個飯廳，飯廳放咗個6人台，呢啲佢做埋個儲物櫃，儲物櫃做得都比較靚嘅。咁右手邊入到嚟呢邊咧，佢做咗個工作房。呢間房咧做咗個兒童房都冇問題。衛生間，衛生間嚟講都非常之闊嘅啦。呢邊就做個又係一個兒童房，呢啲空間比較細啲，因為佢放咗個衣櫃咗之後咧，就顯得細啲。呢個就主人房。主人房咁睇起身咧，非常之闊，非常之大嘅啦。係因為佢個衣櫃呢邊咧做細咗好多，見唔見啊？
咁如果你做埋大衞衣嘅，咁其實空間嚟講都比較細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浴室嘅位置。而家睇呢個咧就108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佢呢個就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嗱咁見到話，咁佢都係一個子母門嚟嘅，呢個就係子門啦。咁你就打開上面呢個位置，跟住就可以開到噶啦。咁佢交樓標準咧就係一個密碼指紋鎖卡3合1嘅鎖匙。不過佢呢個咧，佢有一個可視對講機嘅。入到嚟空間，客廳同飯廳連埋一齊嘅。比較窄啲，感覺比較窄啲啦。咁呢個就廚房，廚房佢交樓標準就係呢個趟門嚟嘅。入到嚟空間都係一個 U 型一個廚房，包括櫃啦，呢啲都有嘅櫃。抽油煙機、灶台、燒碗櫃，呢啲下面櫃都係有嘅。出面呢個咧就有個生活露台，包括下面嘅地磚咧都已經係膠標嚟㗎啦。包括呢啲插排咧都已經幫你搞好晒㗎啦，同埋呢個背景牆都係有嘅。咁呢個就露台嘅空間，露台空間比較短啲，又闊少少。咁呢邊望過去咧就望到山景同埋路咯，下面咧佢有泳池嘅，你可見到小區內園泳池。係啦，咁其實大家睇到係靠近馬路噶啦。如果我哋關埋個窗，你聽唔聽到馬路個車流聲先？因為你買馬路邊呢邊嘅樓咧，好嚴重嘅，你晚上瞓覺時有冇影響到？其實感受得到咧，可能視頻顯得唔係好清晰，但我個人聽咧都係聽到少少㗎，但係又唔係好嚴重，即係話少少咯。咁入到嚟呢邊咧，咁就係分開嘅。先睇我哋衞生間呢邊，咁佢乾濕分離㗎啦，鏡櫃啦、洗手台，呢個就衞生間、馬桶、浴室。呢間浴室係細嘅，超細，見到嘛？一個入去就好鬼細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客房，呢個就係一個 BB 房。咁呢個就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入到嚟呢個過渡位，咁應該佢係幫你做個衣間嘅衣帽間。咁呢個咧就一個放床嘅空間啦，都係比較細啲嘅。咁呢個就係佢浴室嘅位置空間。因為而家我哋關埋窗靠埋呢個馬路邊啦，我哋聽下佢嗰個車流聲先。冇乜聲嘅。雖然佢呢啲係單層玻璃，唔係雙層隔音玻璃啦，但係其實都係冇乜聲嘅。咁呢個108方咧，我哋睇下佢個裝修好，即係放好家私家電係點樣嘅。見到嘛？佢就將呢個餐台咧就連埋個廚房一齊嘅，所以見到空間比較細啲啊。包括廚房，呢個廚房比較正規啲，頭先嗰個比較窄啲。呢個就係一個客廳。先睇間房啦，呢間就係呢個兒童房啦。咁呢個就做個兒童房。咁佢呢邊有埋個衣櫃做埋出嚟嘅。呢個就洗手台。呢個就主人房。主人房佢頭先過渡位咧就做咗個衣帽間啦，個空間俾你預留做衣帽間嘅。咁睇起身咪非常之靚咧。咁其實
你而家睇咧，同個裝修交樓標準好大唔同，就係佢係有貼咗啲瓷磚啦，呢啲精裝修嘅，同埋佢呢啲背景板啦，整到非常之靚嘅，所以你感覺起身咧係會大好多、靚好多嘅。而家我哋睇呢個咧81平方2房2廳1衛嘅，咁佢呢個就係佢交樓標準啦。咁入到嚟呢邊都係子母門，咁呢邊係一個密碼指紋鎖嘅。咁呢邊就係客廳同飯廳連埋一齊嘅啦。呢個就廚房。呢個廚房咧做個一字形，呢邊放個洗衣機嘅位置啦，冰箱嘅位置鎖嚟。咁交樓標準都係有嘅啦。空間嚟講都可以嘅。呢個就生活陽台。出面就主對面呢條路啦。呢個深中通道嗰個延長線一直連住落嚟。咁見到嘛，好多自建樓啊、廠房啊喺呢邊噶啦，包括山啦。睇翻佢嗰個露台先。咁佢露台呢邊係夠晒闊噶啦。長度嚟講都 OK 嘅。咁望出去景觀咧，呢邊就2棟，咁望出去就對住馬路噶啦。而家聽下啲聲，係聽到車流聲嘅。咁我哋關埋門睇下聽唔聽到先。其實聽到少少嘅，但係你復復聲呢個係聽到好多空調聲啊，聽到少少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浴室。呢個浴室咧就非常之闊、非常之大嘅啦，比翻108方同埋118平方嗰仲要大、仲要闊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客房嘅位置。呢個就主人房。主人房間都 OK 嘅。咁呢啲玻璃就單層玻璃啊，唔係雙層玻璃，隔音性一般般嘅啫。佢景觀就係望樓同埋望山景咯。咁而家睇到呢個咧就係建築面積73平方係做複式嘅，使用面積可以話108平方做到4+1，2廳2衛嘅。咁點睇下佢做4+1先？咁入到嚟呢邊係交樓標準啦。咁個客廳加飯廳嘅位置。咁迎到入嚟呢邊咧就有廚房，仲有個 U 型嘅廚房，預留咗單開門嘅冰箱。咁交樓標準啦，灶台啦、燒碗櫃啦，包括呢個抽煙機都係有嘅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客廳嘅空間，客廳空間嚟講都係比較細啲嘅啦。咁佢呢邊有個露台嘅，露台呢度唔使講啦。長啲，不過就超窄噶啦。你除咗攞晾衣服之外，冇咩用處噶啦。咁飯廳個位置咧，你就知通向呢個位置啦。飯廳佢只係放個樓梯邊呢個位置噶啦。咁呢度入嚟呢邊咧有間房嘅，呢間就係一個客房，另外一個露台嘅位置。咁呢個就係公用嘅衛生間。呢個衛生間嚟講嘅話，都係比較細啲嘅啦，洗浴台、馬桶、沖涼房。我哋上2樓睇睇。2樓上到嚟呢邊咧，右手邊咧都係一個衛生間嘅空間啦。呢個馬桶嚟講，呢個浴室都係比較細嘅啦。呢啲就係一個客房。呢邊又有間客房。咁佢樓頂咧其實係頂摩到嘅，所以其實買呢啲係壓抑嘅。咁呢邊有間房仔，可能做個唔知做可以做乜。咁4+1咧，呢邊就有個+1㗎啦。呢邊有個偷走廊位嘅空間俾你啦。咁呢個就4+1啦。好感謝你睇到最後，不妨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。可以根據你預算同需求，免費為你出一份計劃書。